究竟我哋呢位咁都好尊敬嘅我哋師傅嘅師傅，咁德高望重嘅大聖護法，佢有乜嘢咁特別？咁而家我哋講緊嘅大聖護法咧，其實咧就講緊係月光童子而家轉世嚟呢個世間咧，就係、是、我哋密宗嘅其中一位嘅大上師咧，就係、是、江波巴大士，就月光童子嘅轉世。江波巴大士咧，而家我哋睇下咧，我手指住嗰個方向，嗰度有三尊聖像，最右手邊嗰尊就係啦，前面有個牌度嘅，嗰、那個名係啊咧，真嘅嗰啲聲帶，佢打出嚟係嘛？大家真係睇下，就係佢。好啦，咁啊點嚟？我只係好簡單咁講咗個名出嚟先啫。咁而家咧我就會講詳細少少嘅。嗱呢個啦，呢度一篇咧就係、早幾年時間咧，就係、當年咧，我仲留翻喺度，嚟做紀念啊，因為都係好重要一啲嘅資料，唔係一般人講嘅，係都搬仁波切。早幾年咧，我問佢請佢，因為嗰時佢喺外地啦，弘法嘅時間咧，可唔可以咧俾一啲資料我咧去介紹大聖護法？因為佢用英文俾我嘅，咁我唔都讀出嚟啦，我只係簡單咁重複一遍咧講講，等大家溫習一下。咁大家你聽完之後咧，要聽清楚啲咯喎。下次問你大聖護法，你就知道呢個係一個好權威嘅介紹嘅嚇。佢話今日咧我好點啊？喺個好吉祥嘅日子，對大家咧先有一個覺得好開心，因為大家咧即係講我哋當時喺澳門啦，係 observing， 即係咧會留意到知道咧係慶祝咧大聖護法嘅生日，即係同一日啊，當年嘅同一日嚇。咁咧，我覺得咧我喺度咧想做一個簡單嘅介紹關於大聖護法嘅。佢話喺佛法入邊咧，由印度咧傳開去啦，傳到去西藏，主要咧係而家係分開有4派。呢個佢冇講詳細咧，其實我哋知道就紅黃花白4派啦。佢話傳到由印度佛教傳到西藏，而家有4派，其中一派咧就叫做嘉珠派，即係我哋講嘅白教。咁咧佢一個主要嗰啲成就者又有數啦，就由馬爾巴大士，仲有佢嘅徒弟馬利日巴大士同埋江波巴大士，即係先有馬爾巴大士，一路到佢嘅大弟子馬利日巴同埋江波巴啊。江波巴頭先講咧就安放咗喺度啦。好啦，就有呢幾位大德呢啲佢哋嘅啲祖師嚟㗎啦嚇。就係呢幾位當中咧，就由大寶法王太錫道仁波切，仲有好多嘅啲法王級咧，佢哋都共同咧確認咧話大聖護法就係江波巴大士嘅轉世，即係佢咧被邊個確認佢嘅身份咧係第7世嘅轉世，而家第8世咧就係、是、現今嘅第17世嘅大寶法王，即係而家喺印度嘅。咁有個部分弟子我哋都去印度都見過佢啦，師母帶我哋去係咪啊？記唔記得？好啦，清楚咯喎。然之後咧，跟住咧由第17世大寶法王咧，係同佢喺西藏嘅楚布寺，即係卓布嗰陣時咧，同佢舉辦一個坐床嘅儀式嘅，即係正式登基嘅坐床。我是把明日生年和大节我若得到他们这路到那夜到月彻夜我上我这个我能到达要我他们这一夜我的主将上这是上班当这所一轮不接受吧要我就是那些至少他们这那些将出现我花在那边上边，别把那他家用来这些中华，
大西马伦苏三真家的牛德三年萨拉古布莱舍拉玛古卡萨拉索瓦朱多古塞人拉索瓦的这个大西牛拉索瓦拉玛达着瓦贝巴吉耶罗恩吉德的是罗呢罗拉贝吉这个讲的不就送给的吧要我自己当年见了，昨天我他却也可多也，你就自己心里准备，你说那不下面好些，那些自己别的就，我想所有人我都记住，确实要做好些吧。Yeah.